晒啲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係我嚟到曼谷嘅第25日，我而家咧都唔知發咗咩神經，我個 friend 咧突然話要帶我去芭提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坐的士去芭提雅啦。而家幾點咧？其實 Johnny 都好鬼攰啊，真係。咁而家係11月10號嘅凌晨5點鐘，我都唔知我個 friend 黐咗啲邊條筋。咁我哋下一個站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呢個芭提雅嘅。咁我到咗芭提雅之後呢，咁我就再同大家見面啦。頭都痛埋，我都唔知發緊而家係乜嘢嘅一回事。我啱啱瞓醒，我先知道我個朋友呢，好大唔大呢？佢竟然由曼谷帶我返嚟芭提雅嘅沙灘。我而家有少少，我唔識講添，因為呢，芭提雅沙灘係我同我第一個女朋友嘅相遇啦。我嚟到呢度呢，我已經認得啦。咁大概係5、6年前嘅事咯。咁搞到呢，我而家呢，我忍唔住。可能觀眾嘅你唔好覺得，但係我啱啱喺鏡頭之前咧，即係我開機之前，我已經喊咗少少添。咁我哋等間落到去沙灘之後呢，我再影少少片段俾大家睇。依家呢，經歷咗一段時間呢，啱啱喺架車度瞓醒，我冇諗過我朋友同我講嚟芭提雅呢係真係嚟芭提雅呢度。我嗰個記憶中呢，我講翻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個位置係我大概20歲或者21歲嚟嘅。咁係我同我第一個嘅泰國女朋友第一次到泰國嘅地方，咁所以呢，我嚟到呢度呢，我時之間唔識講添，因為點解呢條街呢係我親手第一次攞電話喺度拍攝泰國嘅畫面，咁所以呢，啱啱我喺架車度落嚟嘅時候呢，我已經知道呢條街係咩嚟㗎啦，我已經。咁可能鏡頭前邊呢，你哋唔係好感覺到我個感受啊。咁但係喺我拍呢條片嘅5分鐘之前呢，我啱啱其實已經係一嚟到呢度即刻已經係喊咗出嚟啦，已經，因為呢條街充滿住我同我一個女朋友嘅感覺嘅畫面啊。尤其是咧呢個嘅沙灘咧，佢沿路係有一個好大嘅 logo，我將個畫面轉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我唔會記錯啊，我係你睇唔睇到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遠處係一個嘅 Pattaya City， 我就係佢有，你知唔知啊？喺泰國咧有咁多地方咧，佢偏偏要帶我嚟。觀眾嘅你眼利嘅話呢，我哋嘅片頭呢裏面呢嘅電單車嘅畫面呢，日落嘅電單車畫面呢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度拍攝噶啦。你知唔知啊 ？Johnny 呢好難三言兩語去講到俾大家聽，我係而家係點樣諗嘅其實，但係我只能夠話俾大家聽呢，我嚟到泰國嘅第一次嘅外出嘅旅程，第一次到達嘅日落嘅地方，同埋我同泰國嘅女朋友第一次出現嘅位置，就係喺呢度啦。你知唔知啊？觀眾嘅你，我咧腦海咧有好多個畫面都湧現出嚟。呢條街對我嚟講係完全唔陌生咯。啱啱我到步啊！我喺架的士度落車嘅時候咧，
啊！我都估唔到會嚟到呢個位置。上邊嗰個畫面啊，我而家都仲有概念。我個朋友真係，佢真係踩晒地雷喎！你知唔知咧？呢個位置咧係 Johnny 同我女朋友第一次坐船嘅位置嚟㗎。啊！我真係點解佢咁對我咧？啱啱咧，我朋友問我啊，做咩唔自拍喎？因為咧，我哋 Johnny 啊，喺大概以前咧已經拍過㗎啦。我唔想再喺度再拍任何嘅自拍，咁所以嚟到呢個位咧，我淨係去拍影片俾大家睇啦。我喺呢度再作過多嘅拍攝咧，我都顯得係唔自然嘅，因為我個腦海咧已經係好多事情都揮之不去。咁但係剛遇着啱啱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啦，我同我朋友，咁所以我就拍俾大家睇啦。因為我都幾避忌芭提雅，因為芭提雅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我有畫面。咁我哋而家應該去坐船，咁等一陣間我再拍啲畫面俾大家睇。確供給，好，我哋上船啦。幾多？6、7年時間，再坐多次呢個位置嘅船。咁呢個船咧，大概應該都要坐半個鐘時間嘅，咁就會入到去裡面啦。我都唔識講，我都唔明啊！泰國咁大咧，我朋友偏偏會帶我嚟呢度。咁等間咧，我哋去到裏面嘅時候咧 ，Johnny 都會做個展示嘅。咁 Johnny 而家已經係好努力咁樣去抑壓住我嘅情感㗎啦，已經。因為佢好揀唔揀咧，佢依家做嘅每一樣嘅步驟咧，都同我以前嘅行程啊係一樣啊，係我同我第一位女朋友嘅行程一樣咁，所以依家好少少。啱啱我哋一到沙灘嘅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喺個的士一打開門嘅時候咧，熒幕前嘅你當然係睇唔到啦。但係咁我一打開的士門之後咧，我已經係忍唔住喊出嚟㗎啦已經。咁就好啦，我哋等間開船再講。